大家嚟瑞士旅行，好多時行程都係坐下纜車上下雪山。今日嘅行程就特別啲，同大家睇葡萄園。呢個係成個瑞士最大嘅葡萄園——拉范葡萄園，位於瑞士西面蒙特勒泛州附近。葡萄園對住嘅係日內瓦湖，湖側邊仲有座好靚嘅城堡——西戎城堡，我哋今次都會去買。我哋今日就會同大家行 Montreal 嘅行程嘅。咁 Montreal 嘅行程嘅最重點咧，就係嗰個叫西戎城堡啊。咁其實佢就係位於呢一個嘅日內瓦湖隔離嘅一座堡壘。去呢個西戎城堡咧，我哋係要搭巴士去嘅。咁就係呢一個 Montreal 火車站咧，前面咧就見到有個指示牌寫住 Bus 201咧，就過對面嗰度搭嘅。咁 Montreal 呢個城市咧有個特色嘅，即係其實佢雖然喺海邊咧，但係佢係一個2層嘅城市嚟嘅。咁火車站同市中心咧就喺上面啦。咁咧，但係咧我哋就要行樓梯落去海邊嘅。我哋就喺上面行樓梯落嚟啦，咁你就會嚟到海邊嘅。咁我哋就會喺對面嗰度啦，搭呢個201號巴士嘅。最佳欣賞西戎城堡嘅方法，其實係坐船出海。sorry， 呢個係湖先至啱。不過我哋唔夠時間啦，所以錯過咗呢個行程。我哋坐咗大概10分鐘車嚟到呢個西戎城堡啊！我哋已經見到隔離已經係嗰座城堡噶啦。對面仲有個塔喎。咩個咩嚟㗎？炮台嚟嗰個。係咯，係咪炮台嚟㗎？對面原來係有個廟師人㗎喎，即係除咗西戎城堡之外，原來後面其實係有座博物館㗎喎。嚟到西戎城堡第一件事就係影外觀，由遠到近影埋成個城堡嘅全景，加埋後面嘅日內瓦湖，望下城堡嘅外形。有尖塔，有石牆，仲有埋石橋，完全係中世紀嘅豪宅感覺。城堡最特別嘅感覺，佢唔係起喺湖邊，而係起喺湖嘅一嚿岩石上面，所以我哋要過橋先至入到城堡。啱啱有個旅行團入緊去城堡啊，所以我哋就避開人潮，先去城堡隔離嘅棧橋影下相，打下卡，順便喺湖邊睇下城堡實際嘅情況。如果大家好似我哋咁樣用 Swiss Travel Pass 咧，係可以免費入場參觀西戎城堡噶。講到西戎城堡，地牢係必睇噶，入到去就會見到一大堆嘅石柱拱位，傳說以前真係有人被困咗喺度。呢度有個吊頸嘅位喎。應該嚟吊手樽啫係嘛？你唔好諗到咩吊頸。咩啊？吊咩酒樽啊？吊頸啊？係咪嗰啲攞嚟行刑嗰啲咧？懲罰嗰啲罪犯啊？西戎城堡其實唔係為咗打卡而起嘅，喺大概12世紀嘅時候，呢度係曾經係一個好重要嘅據點，因為佢卡住咗日內瓦湖邊最重要嘅要道。以前好多人都係喺呢一度上山，穿過山谷去做生意或者行軍。之後到13到14世紀嘅時候就大規模擴建，嗰陣時咧就用作貴族居住同埋軍事防守。然後之後到16世紀就變咗做軍營、行政同埋監獄嘅用途。外邊望咗城堡咧就唔大，但入到去咧就成座迷宮咁樣，好多條通道行極都行唔遠。我哋已經行到有啲迷失方向啦。見到嗰架火車咧唔係 SBB 嘅，佢係一架黃金觀光列車嚟嘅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搭下。咁 Swiss Pass 咧就可以搭嘅，但係需要另外俾預約費。跟住隔離咧又見到啲得2卡嘅小火車，跟住上網先 check 過，原來係可以上山上面嘅。跟住發現咧沿途咧都有好多各式各樣嘅火車路線係可以上山。我哋由 Montreal 坐火車前往拉范葡萄園，成個葡萄園嘅範圍非常之大，長達30公里，所以其實係冇一個指定嘅觀光點去欣賞葡萄園。我哋今日就會介紹一個我好中意嘅地方，叫做 Chassebrus Village 謝布爾村。前往嘅方法非常簡單，我哋由 Montreal 坐一個站火車去到 Vevey， 然後再轉乘呢啲 Regional Train， 坐多幾個站就去到。沿途咧都會見到風景非常之優美嘅，望住日內瓦湖仲可以見到部分嘅葡萄園。
我哋坐咗大概5至10分鐘嘅火車就嚟到呢一個叫 Sabah Village 啊。咁呢度咧初頭以為只係一個好鄉郊嘅村莊啦，但係原來都有啲遊客嘅，都多人喎。係都有10幾人落車嘅，有啲拖住篋啊，咁即係代表附近可能會有民宿啊、酒店嗰啲設施啦。咁咧呢度咧其實都有好多行山徑嘅，所以頭先已經見到嗰啲行山徑嘅路牌。咁我哋咧行大概10分鐘就會見到葡萄田㗎啦。咁嗰個位就係火車站啦。咁我哋就穿過咗個停車場，然後就上呢條車路。你要唔要喺度住啊？好啊，stay 翻晚先啦，我哋有冇啊？喺度住都好似唔錯嘅咋。我都覺得唔錯，雖然上完斜路之後，我哋就穿過呢條天橋，跨過呢個路軌，然後喺度落去。哇！我想講咧，附近啲建築咧，即係雖然唔係好似我哋琴日喺策馬特嗰啲咁靚啦，但係其實好優美嘅。係啊，我都覺啊。成個環境咧係好舒服嘅，因為啲屋咧全部係依山而建啦，斜斜地㗎。係啊。其實喺個山坡嗰度，即係種咗勁多植物咯。睇下嗰度幾多花。係家家戶戶都種咗好多植物㗎，係每一間都係㗎。係靚㗎，唔係污糟嗰啲咯。係真係有打理咯，即係你會覺得成個環境好乾淨、好舒服啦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咁中意瑞士嘅原因。好似我哋坐車過嚟 Montreal 嘅時候，其實周圍都係呢啲山坡。呢度有支紅酒嘅，點解？係咪酒莊嚟嘅呢個？可能係葡萄酒嘅。講起葡萄園，生產葡萄，除咗攞嚟食之外，亦都係攞嚟做呢個葡萄酒。我哋已經嚟到第一站嘅葡萄園啦。我哋喺嗰度行落去啊。應該可以再落去。其實好隨意㗎，因為呢度咧冇一個指定嘅路線俾我哋行。我哋影夠相。係啊，影夠相就可以走㗎啦。係啊。咁當然我哋就純粹過嚟影下相咯。所以如果大家嚟嘅時候都可以純粹係落車過嚟影下相咁樣，因為成個環境其實已經好靚。咁當然啦，呢度附近民居嚟嘅，所以大家保持安靜啦。嗱，呢度有牌嘅，即係其實係行山路線嚟嘅。嚟瑞士旅行，發現乜都好，行到嚟葡萄園梯田，你會懷疑瑞士係咪連種葡萄都種到世界級呢？重點呢度唔係一個葡萄園咁簡單，而係一大片嘅梯田，一層又一層由山坡去到湖邊，望落去都好有層次感。咁呢一個葡萄園呢，佢係長足30公里嘅，大概800公頃度，係橫跨咗好多個小鎮嘅。係由我哋頭先出發嘅 Montreal 啦，去到呢一個嘅洛桑嘅。哇！呢度全部都係葡萄啊！嗰啲梯田啊，嗰邊哇，好靚啊！呢個位。呢個位完全係絕景喎，大家睇下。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完全唔係一個官方嘅景點位置嚟嘅，純粹我哋自己亂咁行出嚟嘅啫。咁但係咧，我唔知呢個係咪最靚啦，可能行其他路線會有更加多更靚嘅地方，我哋都唔知嘅。純粹我哋隨意周圍揾個地方影相已經好靚。發現呢度有一條小徑連接下面嘅村莊，呢個位置影相好靚啊！可以一次過影到葡萄田下面嘅村莊，仲有日內瓦湖嘅景色。咁呢度其實都會有啲指示牌介紹呢啲唔同品種嘅葡萄。我哋行到落嚟之後咧，發現呢度咧係有啲野餐嘅地方，係可以望住呢一個嘅葡萄園去野餐嘅。哇！係真係對住個葡萄園食嘢咯，佢哋。你咧？坐下啫。冇得食啊你！如果有一整日嘅時間，仲可以喺度野下餐，再慢慢散步，玩足一日，感受慢活人生。瑞士真係有好多冷門嘅地方都好值得一去㗎，大家有冇去過一啲瑞士嘅仙境係一啲遊客都冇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聽。我哋呢度見到架疑似過山車嘅嘢，但係絕對唔係俾我哋坐去過山車，佢真係攞嚟收嗰啲葡萄用。我估啦，應該係。之後我哋就離開 Montreal 嚟到瑞士最精彩嘅地方 Interlaken， 下集仲會同大家登上少女峰，記得留意下一集啦。